車都好可愛咯，連相機都放得落啊！好心虛，極度心虛。我勁想同你哋分享，真係超廢手攞嘅袋仔，你個車都好可愛咯，真係好驚啊！同埋邊個話佢真係冇用同埋廢㗎？諗下，好似我呢啲 marketing 人咁樣，有時要出去 event 跟 suit 嘅時候，冇理由孭住個大袋㗎嘛，係咪？話佢冇用啊嘛，我而家要證明俾大家睇佢到底有幾多度。我而家有啲心虛，唔好意思，好心虛，極度心虛。個細銀包啦，帶唔落，要再買細啲好，可以擺得落紙巾啦、唇膏啦、action pop。我為咗可以試佢裝唔裝到嘢，所以我拆咗個鏡頭落嚟。哇，佢裝得落我部 Go Ultra 㗎！哇，佢拉得埋。即係佢真係好有用噶，一條柱鏈啦，呢條嘢唔平咯，119蚊。跟住我係見到佢歐賣落嚟之後咧，個袋都係成件事係高級咗勁多，然之後就我而家好開心，想買嘅快啲去買，冇貨噶啦。雙面 marketing， 哇！你睇下呢部 Go Ultra， 佢細到連個廢包。咁廢嘅廢包連銀包都塞唔落嘅廢包可以塞得落啊！呢個小廢包連相機都放得落啊，一啲都唔廢。好啦，冇嘢啦，係咁啦。一個做咗成日嘢有啲攰嘅 marketing 人係咁噶啦，拜拜。